棚牙齒咧就真係好好玩嘅，咁所以咧我手上繼續咧有呢一個嘅牙齒模型啦。不過咧講到棚牙真係跟我哋一世，咁所以咧我都希望即係由細開始咧就係幫小朋友咧照顧佢嘅牙齒。咁但係咁細小朋友邊度識啊，又懶得去刷牙啦，係咪先？咁所以咧就請嚟呢一位嘅醫生咧就係伍宇彤醫生喺度嘅。伍醫生你好啊 ，Hello， 大家好。其實咧即係我哋繼續講，你想講咩啊？你俾翻我先啊，你話咗兩集啦。我想問你會唔會攞呢個俾啲小朋友去睇下嗰啲牙齒㗎？大人多啲咯，小朋友好少咁樣玩咯。OK，咁但係咧，我覺得大人其實我拎到上手，我都係覺得好羨慕嘅。即係我覺得如果可以有呢一棚咁整齊嘅牙，我又問下你先，伍醫生，你覺得係一個先天定係後天嘅努力，你會有呢棚咁整齊嘅牙咧？先天同後天都要努力。請解説。因為好多時其實棚牙齊唔齊，先天當然就係睇爹哋媽咪嗰棚牙啦。譬如如果爹哋媽咪相對棚牙係有少少哨或者有倒及嘅，我哋之前都講過，其實佢哋個小朋友都好多時會有一啲遺傳嘅因素喺度。而後天咁，我攞住呢個 model， 大家都知啦，就係可以如果啲牙唔齊，咪後天幫佢整翻齊咯。係 OK。其實除咗齊唔齊之外咧，我覺得第時我哋可以講點樣會白啲啊，即係我可以講點樣白啲啊。伍醫生即刻望住我棚牙，我之後想合埋把口。不過咧都真係嘅，有陣時見到牙醫咧係有啲怯㗎。我見親牙醫咧，我都真係不自覺地可能會好即係會喊啊，尤其是即係牙痛嘅時候啦咁。但係另一方面咧，你唔好話即係大人啦，小朋友，我相信可能佢哋會更驚。唔知點解，我想問下伍醫生，你細個驚唔驚睇牙醫啊？細個啊，都唔係好記得啦。你都好金魚記性喎，我想講。但係咧，我記得我小朋友咧，譬如有啲牙科保健啊，佢哋即係成班同學仔，佢都話好驚睇牙醫啊咁啊。你試過接觸最細嘅小朋友幾歲？最細小朋友我自己睇過就係1歲左右咯。哦，1歲佢應該未出好多牙㗎。佢嚟睇牙醫嘅原因係啲咩咧？就係媽咪擔心佢嗰個位置點解唔出牙咯，所以咪帶佢過嚟睇咯。咁媽咪好叻喎，但係佢發生咩事咧？咁後來發現最主要其實嗰一次媽咪帶小朋友過嚟就係因為佢個下邊牙肉嗰度好腫痛，咁所以佢就擔心其實會唔會有咩問題。然之後我哋睇完發覺就係因為出牙咯。咁就即刻開心晒。係 OK，其實媽媽就反而係安心啦，但係小朋友唔知發生咩事㗎嘛。我想知當時小朋友嘅狀況係點樣？當時小朋友可能因為1歲啦，我印象中佢都唔知發生咩事，淨係俾我哋望咗一輪，睇咗一輪，佢就淨係乖乖地咁樣抹住個口俾我哋睇咯。佢冇喊冇剩啊？冇喊喎嗰一次，反而1歲嗰啲仲容易處理過大啲嗰啲。咁你講下啦，通常小朋友，你覺得你面對過小朋友最難處理，或者冇啲 case 係幾多歲發生啲咩事咁樣？其實大部分都係我哋叫做驚睇牙醫啦，或者對嗰個環境恐懼啦。其實大部分小朋友對於一啲未知嘅嘢啦，佢一嚟可能會有啲好奇嘅，但係當佢去到嗰個新環境嗰陣時，佢第一個反應通常都會相對係有少少恐懼。尤其一入到我哋牙科診所嘅環境，啲儀器聲啦，個陣味啦，都係會令到你唔好話小朋友啦，大人好多入到嚟其實都已經會好驚。當佢喺 waiting area行到入去坐到上去嗰張牙凳就已經震晒。我就見過好多好多呢啲 case。咁你話小朋友入邊，我印象中我一個印象好深刻嘅 case 就係而家小朋友你都知中意周圍玩，周圍跑嚟跑去。咁好多時我哋就會遇到一啲意外，可能撲斷咗。佢唔喺呢個診所度撲斷嘅。唔係，跟唔喺我診所，我診所未有咁大嘅環境俾佢哋跑。OK， 即係喺自己平時嘅時候就撲斷咗隻牙齒。冇錯。咁係乳齒定恆齒啊？嗰隻係乳齒嚟嘅，係啦，但係就撲到佢成個嘴損晒，嘴唇腫起晒，然之後隻牙就佢又未甩晒，但係就條條揈喺嗰度。咁呢一種 situation 其實喺未入去房之前，其實佢喺出邊都已經喊得好犀利，因為啱啱整到啊嘛。真係啱啱整到啊！啱啱整到，啱啱整到嚟睇牙醫啊！係啊，OK，係啊，咁佢整到隻牙啊嘛。我真啱啱整到明睇其他醫生，但係因為應該係隻牙就整得好嚴重啦。冇錯。咁所以就嗰次我仲記得係爹哋媽咪就即刻帶咗佢過嚟。嗰陣時印象中係夜晚7點幾㗎啦。係啦，咁一帶到過嚟，咁其實
最主要其實呢一個 situation 最難處理嘅其實唔係嗰隻牙齒本身，因為都可以同大家講少少。乳齒其實如果真係自己個小朋友真係冚到，佢斷咗或者甩咗，其實大家都唔使太擔心嘅，因為大部分嘅呢啲 case 其實嗰隻牙齒都係剝咗佢，亦都唔會話需要有一啲特別嘅治療。但係要幫個小朋友去處理到嗰個問題，要安撫到佢嘅情緒。佢本身嚟牙科診所已經驚啦，佢仲要喺個咁嘅 situation 上嚟到，咁所以最難或者我嗰次最印象深刻嘅就係佢喺診所嗰度喊咗差唔多1個鐘，我都仲未睇到。係啊，我都仲未睇到，佢都未肯擘大個，都未肯擘大個口。係啦，因為個情緒激動得好犀利嘅，咁所以其實大部分我哋處理小朋友嘅情況啦，其實都係以安撫佢哋個情緒，make sure 佢哋去做到嗰個牙科治療。至於個牙科治療本身，其實反而就唔係一啲好複雜嘅嘢，係啦，因為基本上其實同大人一樣啫嘛。係啦。我記得我有一次我朋友咧，佢大人嚟㗎啦，咁佢撞車，咁係真係撞崩咗隻牙。咁佢當然第一時間即係當時係入咗醫院啦。但係佢就之後即刻揾牙醫去處理，其實因為佢真係崩咗一隻牙咁。所以我好明白阿爸爸媽媽點解喺嗰段時間裏面就即刻揾即係牙醫去處理小朋友隻牙。但係譬如你啱啱提到，其實我本身有個問題就係其實點解小朋友咁驚去睇牙醫，其實都好難去解釋嘅。等於大人點解咁驚去睇牙醫？我會覺得係嗰啲聲啊，嗰啲咧啲聲啦，嗰陣味啦，或者係朋友營造嘅氣氛啦。好多時我哋成日都同爹哋媽咪講，同佢講唔好用帶小朋友過嚟睇牙醫咧，as 一個方法去嚇佢。因為好多人都會噶嘛。嗱，你乖啲啦，如果你再唔乖就帶你去睇牙醫。邊個發明嘅呢一個恐嚇嘅方法？係呢個點解我會咁講？因為 even 我自己啲親戚都會咁樣講。咁所以我就覺得呢一個其實都係一個好大嘅原因咯。當然診所本身個環境其實都係啦。咁所以我哋通常針對翻一啲小朋友嘅病人，我哋好多時其實佢哋一開始嚟到啦，我哋都會嘗試俾佢熟習咗啲環境先，亦都盡量佈置到啲診所可能相對舒服少少啦，有多少少公仔啊、貼紙啊，或者有啲電視可以一路睇牙一路睇。咁其實而家都好 common 㗎啦呢一樣嘢。喂，但係我想問下啲小朋友會唔會嚟到唔敢擘大個口㗎？好多都唔敢擘大個口。咁點算咧？正所謂要撬開個口喎，你真係都冇㗎，都係用多少少心機時間去慢慢去氹佢。佢唔肯擘大個口，一定有啲原因嘅。咁呢一個當佢慢慢對於個環境舒服咗，佢開始有一啲信任，咁其實佢都會肯擘大嘅。咁但係就盡量我哋會希望，可能第一次過嚟睇牙嗰陣時就唔好 push 得佢哋太犀利。我自己可能通常每一個小朋友病人可能都分幾次啦。第一次等佢熟習咗個環境，佢肯擘大個口，我哋已經覺得好成功㗎啦。係啦，至於你話治療上，其實嗰一下做到，同過1個星期後先做到，其實係咪真係咁緊要呢？反而如果佢舒服咗，咁之後成個牙科嘅旅程，佢一路去做唔同嘅治療，咁其實爹哋媽咪我哋或者小朋友本身都會最舒服咯。係，我喺度諗緊咧，我哋係前嗰幾集咪講嘅，其實一有牙齒嘅時候咧，已經可以帶小朋友去即係檢查牙齒噶啦嘛。冇錯。咁但係都係嗰句啦，佢咁細個咧，其實未知發生咩事嘅，即係佢有牙齒嘅時候。咁如果佢可能叫做由細個，佢一有牙齒嘅時候已經開始帶佢去睇牙醫，然後定時定候轉一個牙科檢查。其實當佢習慣嘅時候，佢咪變得冇咁驚咯。冇錯，呢個咪就係我早幾集講嘅嘢咯。多謝你提翻大家。我覺得好叻啊 ！recap 翻大家，同時之間大家繼續睇翻之前幾集節目。證明你有聽我講嘢咯。梗係啦，係咩有講到咩唔記得咗？喂，但係咁樣喎，嗱，如果啱啱所講啲小朋友，你提到一樣嘢嘛，其實佢哋嚟到已經好驚噶啦嘛。咁你覺得喺未嚟之前定係點樣？父母同埋講真，我哋可能有啲嘅父母係。佢牙齒有問題，佢先帶佢嚟嘅啫。即係我哋好少話冇問題帶佢去睇牙醫嘛。所以當然啦，吳醫生就話呢個 concept 唔啱嘅嚟嚟，OK？ 我有聽書嘅，但我都係將一般大家嘅想法擺落嚟啫。咁我就話，咁如果真係個小朋友可能係爛牙、蛀牙、牙痛咁先去睇，咁就知一定係好唔舒服啦、好痛啦咁啊。同埋知可能會好驚。咁我應該點樣去安撫，或者爸爸媽媽點樣準備？佢真係叫第一次因為牙齒有問題去睇牙醫咧。如果可以嘅話，其實我哋會建議最好似頭先講啦，養成一個習慣，等佢去習慣睇牙醫啦。
就算嗰陣時唔係佢去睇，可能 even 自己爹哋媽咪佢需要去睇牙醫嗰陣時，可以帶埋自己仔女過去。咁佢唔係主角啊嘛，咁佢唔係主角。阿媽你喊緊喎，咁佢嗱，咁呢個就要爹哋媽咪自己去留意啦。可以帶佢過去先熟習一下個診所環境，但係 at least 嗰一下其實唔係佢去需要做任何治療啊嘛。咁佢只係去睇爹哋媽咪去做，咁爹哋媽咪就可以做一個榜樣俾佢睇。哦，其實醫生同我去做治療嗰陣時，其實都成個環境都係咁嘅咋，咁所以下次就到你噶啦。先俾佢心理上可能有一啲習慣，有一啲預備，知道其實大概個環境係咁樣。然之後可能到佢真係需要佢自己去做啦，咁可能可以先同佢講。去睇牙嗰陣時，大概成個 flow 會係點樣啦？咁等佢預先知道其實每一步會係點樣做。咁佢少咗一啲不確定性，自然佢個內心就會相對冇咁驚啦。當然啦，當佢真係好成功咁樣去睇完一啲適時嘅獎勵，亦都好緊要啦。咁所以我哋通常睇完會獎勵翻啲糖俾佢，獎勵翻啲貼紙，多數都係可能扭蛋啦、貼紙啦、雪糕啦，我哋都會俾嘅。係啦，咁就等佢慢慢去習慣翻嗰個環境。而第一下就好似我頭先講啦，唔好嘗試去 push 佢太多啦。even 佢嗰下真係有啲唔舒服，咁我哋都可以等佢熟習咗個環境先，可能過幾日先再帶佢過嚟。再真係做一啲治療咯。係睇嚟咧，伍醫生咧唔單止醫牙叻，照顧小朋友都好叻嘅。咁所以咧，大家真係有任何問題咧，關於小朋友嘅一個牙齒嘅問題咧，都可以留意住節目啊。今日唔該晒伍醫生，下次再傾。我今日揸得實啦，拜拜。拜拜。